今日係稻香打邊爐啊！耶！128蚊加一，掉魚啊！唔使等半粒鐘啊，好開心嗰件事。哇！豬腸、蜆、蠔都有128啫喎。唔使錢㗎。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啲係鯪魚話，跟住呢個應該係墨魚仔，墨魚仔，賣幾多牛肉？10幾碟牛肉啊？係咯。哇！仲有點心任食啊！廿邊呢個肉球有啲不滿喎，咁大粒。128啲嘢仲要嚟齊晒，唔使等成個鐘。我哋仲要咁涼冷氣，幾抵食？呢啲咪稻香咯〜